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。大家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以下呢一條片咧？我喺度成10年，受盡風吹雨打，日曬雨淋都冇人理。唉，都話咗唔好用我嚟借力咯。嗰啲螺絲鬆咗又生鏽，你就咁貼塊膠布啊，算點得㗎？槍教唔順，唔好夾硬嚟啦！嗱，喂，唔好係啊！哎呀，走開啊！仲唔快揾個合資格嘅承建商嚟檢查維修或者重新安裝？好，剛才我哋睇完呢條片啦，我哋知道鋁窗嘅安全嘅重要性啦。咁我而家睇下個背景，我而家身處喺旺角區舊樓林立，鋁窗亦都有翻咁上下嘅歷史啦。咁我就同大家講講鋁窗呢個安全檢查 DIY。而家我就嚟到旺角其中一座商業大廈啦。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入去睇睇一個鋁窗嘅檢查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就嚟到旺角其中一座商業大廈嘅一個單位啦。咁我哋睇睇呢度一啲鋁窗啦嘅問題啦。好，我哋首先睇睇呢個手掣啦。咁我哋屋企手掣有冇咁嘅情況發生咧？即係我哋剔起佢之後會自動彈翻落嚟咧，即係咁樣條條揈嘅。咁而家呢咁嘅情況咧，就因為個鋁窗呢一度嗰個軸心咧，就因為我哋用得耐啊，開閂咧，所以中間嘅軸心咧就已經磨蝕咗啦。咁所以佢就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啦，咁樣條條揈咁樣啦。咁而呢個情形咧，我哋就需要成個要將個手掣就要換咗佢啦。好，剛才咧就幫呢隻窗就換咗一個手掣啦。咁我而家再睇下嗰個手掣嘅情況咯。而家我開咗佢，係咪冇再彈翻落嚟？再試一次，剔上去冇再彈翻落嚟咯。即係話呢條軸心咧就已經係新噶啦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個軸心咧，就同剛才個就已經生晒鏽咧，就已經係唔同咗啦。好，咁之後咧，我就同大家講到呢一度為止。下一次咧，再同大家講翻鋁窗嘅窗鉸同埋呢個防水膠邊嘅問題。如果大家有興趣關於鋁窗安全檢查嘅問題咧，咁都可以訂閱我以下呢個片，或者係可以直接致電我呢一個電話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